個個都唔敢望，我敢望啊！你可以摸添㗎，哇！你可以摸啊！你敢唔敢先？冚住先，跟住就得。哇！打底係真係滑到啊！哇！俾你展現出嚟啦，展咗落去啊隻手。哇！好痛啊！真係好安全嘅呢條裙，大家放心。打10個前空翻同10個後空翻絕對冇問題。嘗試一啲新嘅即係 fresh 啲嘅 look 啦。咁我好少紅唇出嚟見人嘅，所以對我嚟講都係一個挑戰嚟嘅。唔行性感一樣有好多方法吸睛，尤其係男藝人。因為有特色喺隻眼度，係啊，因為唔夠瞓啊，大佬，我今朝7點鐘先收工啊，咁所以叫化妝師就畫翻大啲隻眼，都有朵花就知我花口啦，將佢真實嗰個性格係展現咗出嚟。係冇錯，其實我潛藏喺心底裏邊咧係好花嘅，佢係好花 fit 嘅。你睇下佢頭幾閃，閃過我條裙啊！佢叫我唔好同佢講嘢，叫我企遠啲，因為佢手上戴咗隻過百萬嘅戒指。喂，咁佢因為佢哋啲好少接觸到呢啲嘢啊，即係我唔知佢見到佢會唔會有貪念啦。呢度好多閉路電視，好多實 Q 喺度㗎。係啊。我見到嘟姐你手頭上好似帶咗成層樓出街喎。冇呢啲珠耳繩嚟嘅咋，係啊！而家唔興咁土豪噶啦，係啊。所以我都覺得你我都做到好平實啦，已經係嘛？即係比較你喂台慶都着爛衫，你睇下真係 OK 㗎，真係。咁今日我帶咗一對我婆婆俾我嘅耳環嘅特別，所以就揾一條紅紅地嘅裙，係有少少公主嘅 feel。係有冇問過嘉穎意見啊？佢都話 OK 靚嘅。Grace 嘅公主 look 確實美麗動人，不過作為大會師嘅佢，當晚就有啲失威啦。佢中文唔好，講錯説話，最後連嘟姐都休佢一默。TVB 每一個藝員咧，即係粉身碎骨，務求咧就係令大家開心啊嘛。咁我俾少少忠告你啦，就係咧，即係做我哋藝員咧，一定咧要對觀眾負責嘅，你知唔知啊？如果唔係咧，明明咧都係奮不顧身咧，就變成咧粉身碎骨㗎啦。知道。OK。幽默嘅嘢咧，真係一不離二。向來抵死嘅福祿壽難得合體，所有熱爆劇集藝員都成為佢哋嘅抽水對象。鄭嘉穎打破年齡界限，即刻一手立咗我哋嘅出爐港姐冠軍，所以我話男主角最強。咁乒乓波邊個單打邊個啊？洪永城單打馬國明。哦，咁羽毛球咧？馬國明單打洪永城。哦，咁邊個做呢個國際嘅裁判啊？唐詩詠啦。得罪晒，得罪晒。又係講翻嗰句咯，我哋都係 TVB 人才仔仔，得罪咁多位，都係為咗節目好睇。不過好似聽講話佢哋已經可以請殺手啦，係咩？其實早前我都有少少略薄話俾即係中招嗰啲 artist， 我話陣間可能會講下笑嘅啫，唔緊要啦，唔緊要啦咁樣樣嘅。每年台慶，各位藝員都會用盡方法氹大家開心。唐詩詠、洪永城將佢哋嘅緋聞擺上台都冇計。我覺得佢哋嗰個冇難度咯。詩詠成日做嘅。我都好中意俾人打嘅。係咯，好中意啊！我係最唔滿意嘅，點解後邊嗰個係男人？我想問你個發天鵝湖點啊？好好啊，做得合作無間啊！開睇下，哇，真 sweet 啦！但係你覺得邊 pair 最勁啊？係咪話一字馬咧？我覺得係一字馬。一字馬當晚嘅表演項目可以話剛柔並重，聲色藝俱全。呢幕肚皮舞更加係賞心悅目。我想問下你哋自己係咪都接受到咁樣㗎？性感到咁樣？我崩咗咯，所以我哋為咗台慶豁出去啦，最緊要大家睇得開心。其實我哋個個藝員係有好多唔同嘅才華。原來你哋嘅另一半會唔會都係喺電視前面睇住啊？唔重要啊，可能佢哋都睇到話話聲。唔係好彩有練開腹肌，因為有一動作我要 hold 實咧，一路彈，跟住佢一路踢咧，係平時做 gym 嗰啲動作嚟㗎嘛。但係話時話，你驚唔驚走光啊？冇啊，打咗底嘅，咁但係唔理㗎啦，因為即係要做 show 嘛。呢個係即係中小學嘅時候練定嘅一啲，即係所謂仔嘅伎倆。又唔好咁樣，即係玩咯，中意。整幾句嚟讚下我啊！係咩啊？嘥氣。咁啊，有一句定得嘅，話東張西望好睇。1、2、3。
華中軍陽咧以全身嘅力量再嚟一個側手十字懸掛。也是可以灌注心意 ，Everyone is a superstar， 天的賞賜，世界一致 ，Everyone is a superstar。香港姐姐係得嘅。我見你哋咧換衫換得好快啊，其實有咩啲秘技㗎？哇！嚟㗎，後啦呢啲真係，啲設計好，係啊，但係會唔會爭靚啊？你哋唔會講到一樣嘅，我哋可以 keep very good。我好犀利啊！我想問翻你，覺得自己咧係咪好似當年選香港先生嘅狀態同埋咁勇咧？喘晒氣嚟，俾啲學生講啊！佢哋當年就好近嘅，我哋當年就好遙遠嘅，好多嘅力的表現啊！我哋都有唔同嘅動作，全部好犀利嘅。好，咁嚟一個力的表現好唔好？1、2、3。大家今晚enjoy 先。第一次喺台慶打功夫啦。